OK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司機 WiFi 啊，今日咧我就教你啦，如何喺 test 同考試都完成到啊。咁咧就首先咧規則咧就唔可以擺咁多文具，擺咁多嘢喺台嘅，唔可以擺筆袋喺台嘅。我哋有800嘅，就揾橡筋綁住文具啦，咁就會容易啲，同埋咧盡量寫嘢。盡量寫嘢咧係會幫助你增加升班機會。第三就係行為上咧就有時咧就唔好出現啲唔好嘅行為，唔好搞嗰陣就要學識忍耐，活在當下，同埋咧要將個心急擺翻喺心裏邊，手腳唔係急。我哋咧仲要學識咧去堅持。係有難度㗎，我相信大家都做到嘅。咁 test 同考試咧要 test 一小時或者60或者30幾分鐘嘅，所以之前你就要温好習㗎啦。就大家加油啊！OK，呢條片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有興趣嘅喎，拜拜。